好，坐定定，挺直直，雙手放喺搣到絲，睇下靚唔靚先 check 下啲手指仔先。哇，今次有進步咯喎。OK， 好啦，係啦，記住一直都要維持住呢一個狀態㗎吓。好啦，哎呀，塌咗就唔得啦。好，可以開始我哋新歌 Jingle Bells。係咪咪咪？我哋而家將佢哋變成大個仔大個女，叫做 E 咯喎，唔係咪咯喎。開始，banana，跟住 F 音，有好多個㗎，我哋要睇清楚有幾多個喎。第二個，第四個，你歪咗手指啦，個 E 音應該俾3手指彈嘅，唔准霸咗人哋個位。好，一拍入邊彈2個 E 音就係嘣嘣。夠啦，下一個音 D E D slide and G slide good， 新句子 E 靚彈落去 E slide E slide， 呢個係 G 高咗一個條線嘅 G 係呢個 C D banana， 好 F 睇清楚有幾多個咯喎，眼睛望手指喐得啦。夠咯。E 啊，冇錯。G F D C banana，OK，good job。